了，還在喝啤酒都浸到瀉了。從前校友，今晚酒吧碰到了，班中最漂亮那人，天生很像老人。曾話愛情要轟烈，才沒好憾，重逢時又這麼不很久不見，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堅強像你，説起我哭到停不住，講到未來似懷疑懷疑，邊個從此推翻對愛情那些宗旨？春分秋至，到底你經過什麼事？溫柔像你，遇長滿千個千次，可算快樂，我亦有些難啟齒。長情亦可不說，今晚只想他。大家都快樂。啲喊得咁靚嘅啲女仔，阿公。Thank you。多謝寶寶。佢有冇同你哋講要唱㗎？其實冇。我預咗一定會㗎。點知我錯係我。佢同我講咗要唱喎。係咯，點會唔記得咗？應該 ending 嗰陣唱。喂，個錯係我 ，sorry。呢首歌咧好感動嘅位咧，次次唱到堅強像你咧，説起愛哭到停不住咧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堅強先咧定溫柔先。咁等我一望住嘉琪咧，我就堅強像你，跟住説起愛哭到停不住嗰個就係佢啦。跟住我哋就靠呢個方法記住，就係咁樣記住嘅，係啊！但係真係佢真係我哋呢個組合一生難忘。我哋每年唱一次咯。
一年係嘛？好啦，我哋每個生日會都唱一次。好開心可以入到呢一組，真係。我喺度咧，真係要同阿博博講聲 sorry。頭先佢唔係要講嘅要講嘅。多謝我接受你。唔係佢，OK，生日快樂。就好唔講，私底下講。多謝博博。係，其實真係我覺得比賽其實大家一齊去參加呢個比賽，比賽完咗之後，其實未完嘅，我覺得我哋嘅緣分可以再長啲，再長啲。所以每一個人都係自己唔同嘅工作啊上邊去忙碌，但係我相信大家其實係一體嘅，真係嘅，我係咁諗嘅，唔好嬲我。好啦，其實有啲嬲嬲豬，嬲嬲豬嘅，係啊，唔好嬲嬲豬啦。石翻。好啦。